外傭叫工人啊嘛，咁佢點會做香港人啫？係啊，我請佢噶嘛，佢嚟做香港人，我做乜請佢啊？我冇可能請個工人變咗我老細噶嘛咁樣，係嘛？咁第時我納稅咪佢咪變咗佢代錢咯？咁我點又出糧俾佢，佢又可以攞綜援，咁即係點啊？我唔知點定位啊！最低工資一樣。我唔知點定位啊！咁同埋佢過到嚟咧，我俾地方佢住嘅喎，咁即係點啊？我都想問啊！問啊，不如問等李志熙大律師答我哋啦。我普通一個網民嚟㗎咋，我有好多嘢都唔識。其實今日我上嚟咧，想同佢傾偈㗎，想問翻啲技術性嘅問題，點解咁容易可以司法覆核？咁我想佢答咯。梗係唔啱啦，係點解？你根本你嚟香港打工啫嘛，你打完工你做完嘢，你退休你翻鄉下咯。係，但係有冇諗過，如果呢一班人係擁有居港權嘅話咧，個數量係超過10萬嘅。而且將來政府嘅福利負擔非常之犀利㗎嘛。但係佢公民黨話唔關佢事啊嘛，佢啲黨員喺出邊做嘅嘢唔關佢事啊嘛，你覺得咧？嗰啲應該關佢事咯。啊，一係你嘅黨員嚟㗎嘛，點解唔關佢事？梗係唔信啦。呢個話俾佢聽，呢個對香港危害太過犀利啦！我知道呢個係爛撞棍搞嘢啊嘛，死嘅佢話生㗎。係啊，即係生嘅佢話死咗咯。嗰啲人生仔冇屎忽嗰啲啊！啊，我知道係爛撞棍咧，專係狗屎棍嚟㗎嘛。啊，冇錯。搞呢個搞嗰個係嘛？啱。好嘅佢係搞壞佢，壞嘅佢就話佢好嘅。因為我發覺如果你再唔發出自己嘅聲音嘅，會俾呢一班政客或者叫政棍咧，搞到雞犬不離啦。好多啦，你睇翻我哋張傳單啦，即係公民黨佢嘅律師成員都咁多年來都參與咗好多宗好有爭議性嘅訴訟啦。公民黨，例如莊福源案啊，呢一個大橋嘅環評報告啊，諸如此類啦。但係你會唔會話覺得法官治港或者呢個律師治港嘅話，我覺得都有咁嘅情況出現啦嚇。即係行政立法都唔夠呢一個即係法官嚇，即係呢個司法界咁大權獨攬啦嚇。